人一等下集。跟我嚟啦，我哋就到啦。我哋真係唔應該過橋啊！呢度好高，好得人驚啊！我哋會冇事噶。過咗啦，快啲啦 ，Q-P， 你一定得噶。我嚟緊啊！哎呀，個牌話呢條橋安全啊！耶！哎呀，弊啦！哎呀，快啲啦！我跌啦！點啊？哎呀，發生咩事啊？弊啦！我對腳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 ！Q-B， 條繩就嚟斷啦！你快脆啲過嚟啦！快啲啊！我唔可以抌低我對腳噶，好重搬唔喐啊！你唔好理嗰對腳住啦！拜拜。睇下條橋斷咗啦！我對腳啊，我對機械高橋啊，慘！最緊要係你冇事嘛！快啲搵個地方避雨先啦！快啲啦！你睇，大家入去個山窿度先啦！哎呀，到咗啦！唉，呢度好黑，好得人驚啊！不過都好過喺出邊淋雨。但係我就唔係咁樣諗啦，睇下。我哋走到去邊度啊？呢度太黑啦！我見到 XO 啊，不過可能係第二個。啊，咪住啊，我諗起一啲嘢啊。呢個係 XO 超人嘅信號電筒，咁即係話 XO 超人好快就嚟救我哋噶啦。係啊，不過咁嗰日我撞到 XO 超人，佢話佢去旅行喎，所以我諗我哋今次要靠自己啦。咁我哋應該點做啊？嗰度有條路喎，另一邊都有喎。嗱，我哋唔可以行翻入嚟嗰條路，但係有兩條路，我哋應該行邊條喎？我唔知點解啊，不過我頭先明明聞到啲串燒魚嘅味道。呢邊啊，我就揀串燒魚味啦。你哋打算點啊？Q-P 唔使擔心噶，Pochaco 個鼻咧一向都係信得過噶。唔係呢樣啊，我冇咗對機械高橋，而家又變翻矮啦。矮仔，你知唔知啊？有時矮啲啊都未必係唔好噶。我唔信啊！你高計咁講啦，我就諗唔到高大有咩唔好啦。你哋睇緊乜嘢啊？嗰度係咪出口咧？好高啊！等我嚟啦，唔會有問題嘅。
我諗我哋呢度只有一個可以出到去嘅 Kirby。就等我去試下啦。你哋等我搵人救你哋。Kirby 今次仲叻過 XO 超人啊！從來冇諗過我會咁講嘅，不過而家我又覺得就算生得細粒啲都唔係唔好啊。事實上 Being short ain't all that bad. It's no reason to be so sad. I thought being tall that I would have a ball, but it's not so bad being small. I've been both and I can report there's a plus to being short. Being 2'6" got us out of that fix. I bet you're glad I ain't so tall. I'm not too tall for my bed and don't get bumps on the head. And when I trip, it's not a very long fall. So please don't cry for this little guy. Being short ain't all that bad. It's good to be small. 陽光啊，成功啦！原來我哋喺遊樂場。咦，嗰個咪唔俾我玩摩天輪嘅叔叔？救命啊！先生，你要幫我啊！我啲朋友困住咗。對唔住啊，我講過噶啦，你太矮唔入得嚟玩噶，我都唔想咁噶，不過係為咗安全咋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而家唔係想入嚟玩啊，我要揾你幫手喎。我同啲朋友行山，點知困咗喺個山窿度。我係最細粒嗰個，淨係得我爬到出嚟噶咋，所以佢哋而家困咗喺裏面啊。得啦得啦，我諗我幫到你嘅，冷靜啲。我諗我知你啲朋友喺邊啦，你跟我嚟啦。我啱啱記翻起啲嘢啊，記唔記得有一次我哋困咗喺間屋仔度啊？嗰次都係 Kirby 嚟救我哋噶。係啊，佢好勇敢啊！咩事啊？咩事啊 Hello， 咦，點解呢個地方咁熟口面嘅？原來我哋喺遊樂場裏面啊！唔怪得我會聞到串燒魚味啦，使唔使買翻轉啊 XO？ 梗係好啦，不過有一件事我要做咗先嘅。佢想做咩啊？我都唔知啊。為 Kirby 歡呼，你係我哋嘅英雄。耶！細粒都唔錯啊！各位小朋友，今日我哋學到，就算我哋生得細粒都唔緊要噶。Kirby 想生得高啲，但係佢終於明白，其實咁都唔係唔好嘅。雖然佢係生得矮，但係佢真係好勇敢啊！所以我哋要記住，唔好為自己嘅外表唔開心。寫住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